可以去聽咁咯。咁啊，當然照舊噶啦。開始正題之前，我哋有10點靈異新聞。咁啊，我哋去睇第一條片先。好啦，大家睇到嗎？呢個呢係一個好經典嘅三角形嘅 UFO。而家好順，聲音正常 ，Air 聲沙係啊，我已經盡力噶啦，盡力啊飲晒蜜糖。你係 Liz，我同你都近近地嘅，係夏季升翻上映超正啊！你要做 members 啊！哎呀，掛住講呢啲。好，我哋翻嚟10點靈異新聞先。好，呢一條片呢，就係前排嘅啫，唔係好耐之前。咁呢，就喺洛杉磯裏邊呢，一個好出名嘅地標就係呢個道奇啊，呢個棒球隊道奇嘅隊嘅 stadium 出邊嗰度拍攝到嘅。而呢一個三角形嘅 UFO 咧，亦都係一個非常經典啦嘅一個，即係曾經喺 UFO 界咧討論得好緊要嘅呢一個三角形 UFO。例如喺 Phoenix 嗰度出現過一次啦，佢就好近地面，非常之巨大，就停咗喺Phoenix 一個山邊嗰度，咁啊成個城市嘅人都見到。呢一個我都希望睇下有冇機會開到一集去講呢一個。咁亦都喺比利時咧，1998年啊，應該係1989年至到90年嗰段時間咧，亦都係出現咗一個風潮，就係有好多呢啲三角形嘅 UFO 喺比利時嗰度喺個被目擊到。咁啊，亦都有講過咧，呢一種其實佢未必係 UFO 嚟嘅，佢係美國軍方一個叫 TR-3B 嘅一個戰機咁嘅樣嚟嘅啫。咁啊，究竟佢係咩嚟嘅咧？咁就唔知，但係佢係非常之有代表性，而佢出現嘅地方亦都係呢個道奇嘅體育館，亦都係非常之有代表性啊！好啦，唔知你覺得點咧？好，我哋睇第二個。好啦，呢一個咧就有啲有趣啦。好，你睇唔睇到？一個咧行緊山嘅情況之下，咁啊又好似係咪上個星期咧有一個意大利嘅人喺佢屋企出邊個山丘上面拍到呢一粒嘅光點，就直情係 static 咁樣停咗喺個山丘上面。咁呢一度咧係喺佢冇講個地方係喺邊，咁但係咧有異曲同工之妙咧，就係喺一個郊外一個山丘上面，同樣出現一個三角形嘅 UFO。咁你見到呢個 zoom 到咁近咧，同埋咧呢個咧佢而家呢個閃動嘅方法咧，其實都幾似真嘅 UFO。即係你睇到咧係好似有啲 energy 不停喺度旋轉，不停喺度旋轉。呢啲就係一個頻率啦，類似嗰啲咁嘅嘢。TR-3B 係3個燈唔會閃動 ，yes 係。咁但係呢個之前嗰個成日都拎 up 呢個 TR-3B 嘅，所以我都照提出翻出嚟。咁呢個咧係幾即係第二條片呢一個咧喺個山丘度，我覺得呢個都幾犀利。同埋我相信呢個人拍嘅時候咧，呢一粒點離佢唔係太遠嘅啫。咁而且咧佢可以咁近咧影到呢一粒嘢咁樣閃嗰個狀態咧，我都覺得幾堅啊！好，跟住我哋睇第三個啦。好啦，第三個呢個咧，就係一個飛機上空嗰度拍出去嘅，即係一個飛機嘅窗口嗰度。咁呢一個片段咧，係只係喺2個星期前發生嘅啫，就係有一位乘客，咁佢搭飛機去哥倫比亞嘅途中咧，佢就突然間見到有一粒嘢，咁於是佢就舉起呢個佢嘅手機，就將呢一個嘢咧去拍低佢。咁都幾清楚嘅。首先，如果我用 animation 嗰個角度去睇咧，首先佢嗰個 handheld，即係我哋叫做你冇一個腳架咧，你揸住個手機或者個相機去拍攝嘅時候咧，我哋咧
如果我做 animation 用專業嘅角度咧，我哋首先要做一啲假嘅 handheld 嘅。咁假嘅 handheld 咧，如果我哋喺一個職業水準上面咧，我哋知道嗰啲 handheld 嘅 rhythm 嗰啲喐動大概係點樣嘅。咁呢個睇落去咧，個 handheld 係非常之自然嘅。同埋而家呢個 UFO 咧係應該係典型嘅碟形嘅形狀啦，而且佢嗰個顏色佢 white balance 同埋佢嗰個光源啊，同埋嗰個 material 嗰個 texture 咧，其實都好 detail，都好清楚，係一個實體嚟嘅。所以呢條片都即係嗰個說服力都幾高啊！咁我都好。如果我坐飛機見到一粒咁嘅嘢，我都應該會好雀躍。好，唔知大家點睇咧？好，跟住我哋睇下一個啦。呢一個咧就勁啦，下一個。好，呢一度就係喺美國嘅聖安東尼奧，即係聖安東尼奧嘅地方。咁啊有一個人，佢就係拍到佢前面一個 building 附近嘅一個樹林，又唔可以叫樹林，樹叢嘅範圍，有一粒發光嘅 orbs， 就直情咧好似行人咁樣，或者好似一隻雀咁，喺一個人類活動嘅範圍嗰度出現。咁呢個絕對唔似係一啲點着咗嘅火嗰啲紙啊，即係有張紙點着火，跟住咁樣走出嚟，佢絕對唔似嘅。你會睇得到佢係似係有 intelligence 喺裏邊，即係佢會轉彎，佢會褪後，佢會再之後走翻上去。咁亦都有啲近鏡咧，睇得幾清楚。見拉後嗱，我諗係40-50尺度嘅。咁你亦都睇到咧，佢個 cam zoom 埋去嘅時候咧，即係嗰個手機應該係手機嚟啦。嗰個手機咧，佢嗰個感光係改變咗嘅，即係好證明呢一個光係有熱力或者有啲係一啲好強光度嘅嘢，所以佢嗰個快門咧或者嗰個光圈咧係有調整到。原本一個好白嘅狀態，佢就變咗一個咧呢個黃色嘅一個紅色控嘅狀態。咁啊，呢個又係一啲，我又會咁講啦，會唔會係一啲第五密度嘅我哋嘅後代，或者一啲唔同星球嘅人，佢突然間喺呢度出現，跟住咁啱就俾人發現到啦。好，跟住我哋睇最後一個啦，呢一個咧都幾有趣，喺上星期發生嘅啫。我睇下發生咩事啊！首先有個人咧就我揸緊車嘅時候咧見到啲極光，我就想影啦。跟住佢影緊 time lapse 嘅 time lapse 係咩嚟嘅咧？就係縮時攝影，即係我擺一部機喺度，咁咧佢就每10秒或者15秒或者半分鐘或者1分鐘佢先影一下。咁我就 set 定部機喺度，就由佢喺呢個 rhythm 嗰度不停逐張咁樣影，跟住將每一張咧加埋變成咗一條片。咁竟然咧影到一條咧咁樣嘅發光嘅嘢，咁我覺得好勁啊！咁呢個地點咧就係喺新墨西哥州，即係羅茲威爾嗰個州，一個叫發明頓嘅城市啊。咁喺上個星期咧5月16號嘅晚上11點半，咁而呢個拍攝者咧佢只係用一部 Android 嘅手機，咁啊 set 咗喺部車上面咁樣去拍攝佢，咁啊出現咗呢個。即係呢個會唔會係啲火箭啊，或者係一啲太空船嘅嘢？我唔肯定。但係咧，嗱，你會見到咧飛機嗰啲痕跡啦，係咪？但係呢一條係一條咁長嘅，即係幾分鐘嘅，同埋真係咁長嘅。呢個我就覺得呢個係，我都想知係咩，我都好想知係咩。到個仔呱呱叫，唔飲水都食粒喉糖啦！你把聲好沙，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我把聲係有啲沙。好啦，翻嚟，係咁啊，10點02新聞就係呢咁多啦。咁啊，唔知你覺得點咧？唔知覺得
正唔正咧？呢個星期嘅片，我就覺得我自己最中意睇就係長嗰一條咯，因為我以前成日都拍好多啲 time lapse 嘅嘢，咁啊 time lapse 我從來都冇影過關於 UFO 嘅嘢，但係我 time lapse 咧係遇過啲鬼故事兩三次。呢啲睇下有冇機會咧，可能鬼節整個特備咧，即係講下呢啲鬼故。係因為我以前咧曾經有段時間咧，我一個人就因為以前咧你要影星啊或者影夜晚咧嘅 time lapse 咧，通常都係揀西貢嗰啲東壩啊嗰啲 something like that 嘅地方。咁我嗰陣時成日想挑戰就係，OK， 我可唔可以揀一啲唔係大家都話熱門嘅地方？我就喺不同嘅城市。不同一啲唔係好多人、光害比較少嘅地方，我嘗試去拍一啲星空嘅照片。咁啊喺呢個過程裏邊，我曾經喺一個地方係遇過2次靈異事件。近排有太空垃圾跌落嚟嘅資料，應該成日都有嘅，但係咁長喎呢一條，即係你諗下隕石都冇咁長啦，但係呢一條係好長嘅喎。保重身體啊！釘沙好容易處理，容易病啊。係啊，其實我嘴叫咩呢打？我唔知係咪因為即係咁樣出一出醒咧，我個嘴都嗰啲即刻爛咗。糧船灣值得一試。你講香港係嘛？香港冇機會啦而家。但係嚟到英國咧，夜晚我又唔敢出去，因為英國。首先有野獸啦，第二我對夜晚嘅人咧都有啲戒心，即係呢度唔同香港，香港真係幾太平嘅，香港人得把口，但係呢邊就係咪都喐手咁咯？好啦，10:02新聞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哋咧就開始咧今日咧正式嘅主題。我想問，知唔知一間係咪有飛過？今日有冇啊？佢今日會唔會開多一集？我都唔知啊。咁我都唔理啦，我都照講啦。咁啊，今日咧去講龍嘅故仔。咁上個星期已經講咗啦，我對呢樣嘢其實一路都有興趣。咁但係咧，我要 confess 承認呢一樣嘢咧，呢個禮拜比較忙啦，我揾嘅資料咧都未夠 deep 嘅，我會覺得未夠 deep，但係就我都覺得都幾有趣。今日咧會講我會介紹龍係啲乜嘢啦，跟住咧有幾多種龍啦，佢係一啲乜嘢形態嘅嘢咧，點樣定義去做龍咧？而最後咧，我有一啲我搜集咗一紮世界各地唔同嘅文物或者一啲文化對龍嘅一啲記載或者一啲雕塑類似咁嘅嘢咧，就更加立體咧去俾大家知道龍究竟呢個傳說喺我哋人類嘅文化裏邊，其實佢扮演緊一啲咩角色咁樣咧？咁龍咧喺全球咧，呢一個就係我挑起我興趣嘅地方。佢喺全球好多個不同嘅歷史同埋文化，甚至古文明嗰度咧，都係有存在嘅生物嚟嘅。而呢一種生物咧，同時間我哋係從來係冇任何科學根據係見過佢哋，但係喺世界人類歷史上面，亦都人類冇咁多，冇得上網，冇得 AI， 冇得維基，冇得 Google 去咁樣 share 資料嘅情況之下，點解佢哋都有咁多共同點去定義龍呢一樣嘢呢？咁呢個就係今集我覺得好有興趣去探討嘅地方。咁首先龍呢，佢成日被描述咧係一啲好巨型、一啲爬蟲類嘅生物嚟嘅。通常佢哋都係一啲好似蛇咁嘅嘢，蛇形嘅嘢，或者一啲有爪嘅嘢。咁咧亦都係有啲有鱗片嘅嘢，係啲有翼嘅嘢。咁通常咧亦都係識飛嘅。咁呢個係好，即係好奇怪，點解咁吻合嘅咧？咁我自己就會覺得應該係真係可能龍喺
即係例如我哋聽亞特蘭提斯或者一啲古文明，佢曾經係一啲好活躍嘅生物，只不過而家佢選擇咗唔出嚟，就好似我哋一啲法則裏邊啦，我哋可以諗到佢係一啲可能不同密度嘅東西咁樣啦。咁而咧佢喺即係好多文明裏邊咧，佢咧象徵緊一啲力量啦，一啲大自然嘅現象啦，或者一啲好神秘嘅一啲角度，或者一啲神秘嘅，即係就係呢啲神秘學裏邊嘅一啲嘅物體。咁而字面都可以分咧 ，dinosaur 同埋 dragon， 即係有分別嘅。dinosaur 就係我哋嗰啲化石嗰啲恐龍嘅嘢啦。Dragon 就係一啲比較即係 dramatic 啲嘅一啲嘢。咁龍咧喺東西方文化咧都係有出現，而且有好顯著嘅差距嘅。咁東方嘅龍咧，即係我哋中國嘅龍啦，佢大多數咧都係寓意為一啲好吉祥嘅象徵啊。咁啊，而西方嘅龍咧就係通常被譽為係一啲邪惡嘅力量添。咁龍嘅傳說咧可以追溯到咧史前嘅時代嘅，咁可能最早期嘅人類咧，咁呢個係 National Geographic 講嘅，即係最早期嘅人類咧，佢可能對一啲自然現象嘅解釋有關，即係例如佢見到一條閃電咁樣，成日都喺個天度飛過，個閃電出現咗之後咧就會落雨啦，咁佢可能就會將呢一個閃電咧形容為一個生物，當佢一出現嘅時候，我哋就會有我哋需要嘅雨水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吉祥嘅象徵，我唔知係咪啊，即係呢個我估嘅啫咁樣。咁所以我哋今集咧就去將呢一個龍嘅定義同埋世界文明嘅普遍性咧，我哋一齊去探討下。咁而呢個之前講過啦，咁龍咧雖然我哋冇見過佢係一個，但係咧通常喺傳說裏邊咧，佢都係一個非常之巨大嘅生物嚟嘅。佢巨大到咧係超乎咗我哋而家現今我哋見到嘅生物之外的東西。咁啊，佢通常都有一啲蛇形啦，同埋一啲爬蟲嘅特徵啦。喺唔同嘅文化裏邊咧，有唔同嘅形象嘅。咁啊，例如我哋中國龍啦，我哋中國龍最色力場嘅代表，大家覺得係邊條龍啊？我覺得呢個好正，呢個真係好正。我覺得中國龍咧嘅色力場嘅代表咧，就係龍珠嗰條綠色嗰條神龍，即係阿豬八戒許願就係我要條女人底褲，跟住就係嗰條嘅神龍，就係中國龍。咁中國嘅龍咧係冇翼嘅，咁啊非常之長身啦。咁咧喺中國嘅歷史上面咧，講龍咧係掌管雨水嘅負責。咁我就唔知係咪頭先我講嗰個，即係嗰個閃電嗰個原理去 chase 到呢一個掌管雨水嘅一個象徵。而歐洲嘅龍咧係有翼嘅，係識噴火嘅，亦都咧除咗佢係一個邪惡嘅代表之外，即係你見好多一啲比較暴力嘅一啲軍團啊，或者一啲國家一啲君主啊，佢哋做嗰啲盾啊，或者嗰啲 logo 咧，都係啲噴火嘅龍。咁亦都有講咧，有一啲西方國家嘅君主咧，佢哋會養一啲龍去保護佢哋嘅城堡，同埋保護佢哋嘅財物嘅。咁頭先我講咧，National Geographic 其實佢有做過呢啲龍嘅研究啦。佢亦都有一個 theory 咧，我覺得都可以做到一個客觀嘅，即係個 reference 就係可能係早期嘅人類咧，佢哋都掘到一啲龍嘅化石，而佢哋即係你知道啦，以前嘅年代咧，你資訊冇咁多咧，同埋咧要靠講古啊，即係講古佬。嗰樣嘢就係你知道咗啲知識，你就要靠一啲想像力去令人哋去明白，或者你要去傳遞呢一個信息咧，你某程度就會將嗰啲嘢去 visualize 或者去誇張化嗰一樣嘢。咁所以可能有啲人古代嘅人見到一啲恐龍嘅化石咧，佢就會將呢啲嘢 imagine 成為我哋而家嘅龍，幻想為一啲真實嘅生物咁樣。咁而喺靈性嘅角度啊，
龍咧喺靈性嘅層面咧，佢係象徵緊一啲宇宙嘅力量或者一啲意識嘅進化。咁我記得MC 人都有講過龍呢一樣嘢嘅，即係好多年前佢喺一啲網台度分享。咁佢有講過龍咧，佢係一啲其他維度嚟嘅一啲 species 嘅嘢，佢哋係好聰明嘅，佢係好似一個上司咁樣嚟到呢一度咧，係將呢一啲智慧啊，去傳授俾我哋人類。咁而佢又講龍呢一個族咧，佢可以化身成為人嘅樣，佢唔一定係一條龍，但係佢本身佢係一個龍嘅形象咁樣嘅嘢。咁喺一啲法則裏邊咧，我哋如果用去形容龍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可以龍係一啲第四或者第五密度嘅一啲狀態嘅嘢咯，咁樣咯。咁啊，龍咧係亦都有一啲代表自然嘅力量同埋一個守護能量啦。佢喺薩滿教裏邊咧係視為一啲靈界嘅使者啊，係聯繫人類同埋一啲神靈嘅一個 connect 嘅一個渠道啊。咁科學界咧就會講龍嘅傳說咧，可能源於一啲人類嘅自然災害嘅恐懼。咁我都同意嘅，因為喺資訊冇咁發達嘅年代，即係譬如我哋呢啲有少少年紀嘅咧，我哋細個咧聽我哋啲阿爺阿嫲嗰啲老一輩講一啲事件咧，都講到好誇張，即係又話閃個電閃落佢嘅手度，咁啊佢嘅手淨係窿咗，但係無啦啦又多咗啲智慧，即係你有聽過呢啲噶嘛？有可能咁樣，咁呢一個都有機會係一啲自然災害恐懼裏邊咧，係帶嚟一啲誇張嘅想法，或者佢見到一條科莫多龍或者一條好巨大嘅鱷魚，佢為咗 prove 人哋去信佢咧，佢就講到好大啊，好大啊，好似呢間屋咁大噶，嗰隻龍嚟噶咁樣，但係其實只係一隻鱷魚咁簡單。好多謝你嘅 super chat 啊！係啦，咁呢個咧，我覺得好有趣，就係即係用呢一種定義啦，一啲靈性嘅角度啦，同埋啲科學嘅一啲推測咧，其實你會發現啊，係可以 link up to 呢個東西方世界各地嘅不同龍嘅種類咧，都係可以好貼切嘅。所以呢一啲巧合咧，我覺得龍係一啲非常有趣嘅嘢。我希望有機會揾到一個真係講龍嘅一個專家去接受我哋嘅訪問。同埋我都想講，下個月應該如無意外，我哋都揾到我哋10點解密嘅第一個嘉賓，佢可以嚟分享一啲真係一啲好專業嘅一啲神秘學嘅知識俾我哋啊！好啦，跟住我哋又講咧，龍喺世界各地文化呢一啲共同嘅性質啊，咁樣啦。大家都係非洲人，點解咁講啊？唔明喎。好啦，首先我哋去講。